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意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又一居介紹呢間複式單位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又一居14座高層，2室，實用1072尺。咁呢個係一個複式單位，雙露台嘅。個景都好開揚啦，望翻呢個公園景喎，好靚喎。又望到獅子山，客飯廳，呢邊就仲有個露台嘅，咁都好大個露台。獅子山，哇，幾靚啲雲今日。呢度客飯廳呢，就廚房喺下層，房就喺上層。試整呢度係個人房、個人廁。咁呢度我哋上去樓上望一望，呢度就仲有個樓梯位可以攞嚟儲物喎，有個好深嘅儲物位。上嚟上層呢，呢度一個客廁，3間房，啲房都好大喎。呢個主人房啦，哇，有埋衣帽間，犀利喎。有個主廁，呢間開陽景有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